翁靜晶危險人物2.0到上訴嘅時候咧，咁主力都係攻擊呢一個女證人，佢嘅口供係咪有啲不盡不實啊，漏咗好多嘢啊，或者加重咗好多嘢啊？因為嗰個兇手咧，我從來冇同呢個女仔講過話喺大陸嘅時候咧，同個堂妹爭手機爭電子遊戲。搶唔到就抌咗個電子遊戲落街，話我冇嘅嘢人哋都唔可以有。同埋上一次都諗住殺佢喎，話呢啲全部都係要致命㗎喎，講啲嘢。咁好啦，咁卒之咧，咁就你頭先聽見咁多嘅都已經係全部都夠晒入罪啦。咁但係佢走咗嘅喎，點樣咧？佢同呢個女仔咧。去見完面之後咧，即係同呢個女同學見完面之後咧，咁佢就呢次真係走啦。佢點解要同女同學見面？點解同嗰個男嘅朋友話自己殺咗人咧？因為佢道別啦。咁佢今次咧真係的起心肝咧，就諗住潛逃啦，因為已經係知道走唔甩㗎啦。因為佢同佢哋講話咧，個屍體咧最多係可以有3日時間嘅啫。因為個女仔咧係7號要翻工㗎啦。咁佢6號晚見完晒所有人之後講晒啦，殺咗人啦，咁佢第日就走咗啦。咁今次咧就走咗去深圳啦。咁因為佢喺深圳出世，咁個家人咧即係都有個根喺深圳嘅。咁去咗深圳之後咧，冇幾耐咧就識咗個女仔。咁咧就同個女仔又戀愛啦，咁跟住仲同個女仔咧就生咗個女嘅，咁呢個咁快又識咗第二個，又咁快戀愛，咁快成家咗喺潛逃期間喎，亦都係法官一啲都唔同情佢嘅因素嚟嘅，因為喺個判詞度有講咧，你殺咗一個人，你話你咁愛佢啦，然後你又走咗，你喺潛逃嘅時間，你不負責任地又去愛上另一個人。仲生埋細蚊仔，咁你個人都真係好唔負責任喎，咁樣。同埋話嗰個新嘅家庭又點算咧？嗰個法官都有講嘅。係啦，即係嗰個新嘅家庭點樣咧？咁好啦，咁佢去咗深圳咧，佢走足3年嘅。2013年潛逃就到2016年，佢係直情可以完全喺深圳嗰度過正常日子啊，冇嘢嘅。咁點樣會揭發嘅咧？就係後來咧，佢終於咧就將自己殺咗人呢件事咧，就話俾佢個女朋友，即係佢個 BB 個媽媽聽。咁呢個 BB 個媽媽即係個女朋友，深圳咧就有錢有屋企，咁有佢尤其是個女仔嘅爸爸有屋啊有成嘅，所以佢過非常之無憂嘅生活嘅。咁但係太無憂啦，咁咧就遊手好閒啦，你講嚟聽下啦。佢話據報道咧，就話佢同呢個新嘅女友咧就住喺成1000尺嘅大屋噶喎。咁啊經常出入高級消費場所添，不過成日遊手好閒，又成日問女友啊親友啊借錢咯。最慘啊咩啦？呢個係佢嗰個外父啦，所謂講嘅就係背住佢個女啊喺出邊咧就去識其他女仔。哇！咁後尾咧，外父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就去公安，即係呢件殺人嘅事啊，就去公安舉報大義滅親咁樣嘅。係啦，咁就卒之咧，咁就深圳警方咧就知道咗呢個殺人兇手原來喺深圳匿埋，咁有人去舉報啦，咁跟住即刻就聯同香港警方咧就去拘捕啦。咁就係2017年嘅時候咧，當呢個男仔咧好風流快活咁去一間美髮店嗰度美容理髮嘅時候，就俾公安就逮捕咗。逮捕咗之後咧就係捉翻嚟香港咧就受審嘅。咁佢受審嘅時間咧已經係2017年嘅2月2號啦。咁嗰陣時咧就係提堂嘅。咁正式公開審訊咧都等咗成年嘅，都等到2018年4月19號嘅。冇錯。咁咧就究竟呢一單案咧就冇得好拗噶啦，佢係殺咗佢噶啦。咁究竟係誤殺定係謀殺咧？呢個就比較關鍵啦。咁如果佢唔係有心成單嘢策劃好晒殺人嘅話咧，咁充其量都係當時俾人激嬲，因為謀殺降為誤殺咧，其中一個理由咧就係話盛怒之下，一啲嘅外來因素或者個死者講咗啲嘢，令到佢咧就觸發咗一個極度嘅憤怒，咁佢咧就完全冇辦法控制到自己，咁佢就可以咧用呢個叫做減刑嘅因素咧，將謀殺變成誤殺。咁佢想點樣講咧？佢就講咧話個女仔。當時因為係嘲笑佢嘅性能力，亦都將佢同埋佢嘅新男朋友作出比較，係因為咁樣而激怒咗佢，而令佢殺人嘅。咁好關鍵嘅就係個女仔有冇咁樣講？嗱，死者已經死咗㗎啦，佢冇得講出嚟拗㗎嘛，話我有講或者冇講，係嘛？咁呢個就係環境因素啦。
咁呢個亦都係警方或者控方咧最需要嘅嗰一塊證據。咁呢一塊證據喺邊度嚟嘅咧？就係喺嗰個冇主動去接觸警方嘅嗰個第9號證人，個性爭嗰個女同學嗰度嚟嘅。有咗佢呢一個口供咁樣講，咬死佢係冇講過嘅之前。咁你就變咗佢係成為一個好大嘅疑問啦。冇錯。咁而仲有一點咧，就係乜嘢咧？就係我頭先所謂同意案情啦。嗱，阿 Martin，你解下咩叫同意案情？係為咗節省時間嘅原因點解嘅？同意案情即係控方、控辯雙方就住一啲都冇爭議嘅事件，咁就同意咗。咁法庭唔需要每一樣嘢，即係譬如商業罪案有好多商業嘅記錄，大家都同意㗎啦，喺公司註冊處都抄到出嚟啦，或者銀行嘅一啲transaction，即係啲過戶嘅記錄都已經有㗎啦。咁呢啲全部都同意嘅。就譬如當時你係咪喺香港境內啊？又或者係你當時係喺邊度出現啊？呢啲嘢咧，如果同意到咧，好多時都會同意咗，為咗慳時間，咁啊就留翻啲時間，真係拗啲有爭議嘅地方。即係簡單咁樣講咧，都係難明嘅。你咁講嗱，法庭咧審一單案咧係有個排咗期，係預咗譬如幾多日嘅。咁佢嗰個日子最好就唔好超過啦。咁啊都預鬆少少，但係就譬如佢呢單謀殺案，佢預佢5日嚇。咁5日審訊咧，咁佢一定要係好有效率咁啊5日完成。如果完成唔到，要押後就好麻煩。尤其是你嗰啲有陪審團噶嘛呢啲，咁你就希望就唔好話一路延長啦。咁乜嘢係可以叫做同意案情咧？譬如你話法律上咧係樣嘢你都係要控方去證明嘅。咁但係有啲嘢你唔好嘥時間啦。譬如你叫做楊雲峰，咁我哋能唔能夠同意你叫楊雲峰啊？如果唔能夠同意嘅，咁控方就係諗100樣嘢出嚟證明你係阿楊雲峰，咁啊天光都唔使審得完噶啦。咁同意案情係邊個做嘅咧？就係控方同辯方兩方面嘅代表律師啊，或者係控方嘅律師、辯方嘅律師，你哋要大家傾掂咗邊啲係同意嘅。好似呢啲謀殺案入邊咧，通常同意案情就係話某人即係個兇手叫咩名，殺咗嗰個受害人叫咩名，發生嘅地點、日期、時間呢啲嘢咧，其實大家都唔拗嘅咧，就同意啦。好啦，咁但係呢一個案件入邊咧，同意嘅地方係多咗一樣嘢，即係除咗一般嘅同意之外咧，佢哋同意咧就曾經喺2012年嘅9月份嘅時候，發生過一個男方咧係不合理對待或者係 ill treatment 啊，即係叫做好壞咁樣去對待個女仔嘅一件事。咁呢個 ill treatment incident 咧，即係呢個叫做不善待啊，或者可以叫做惡意對待啦，惡意對待呢一個女方，即係兇手曾經喺2012年案發之前，2012年嘅9月，係一個叫做不友善對待或者係惡意對待個死者嘅一件事發生，就係佢簽保守行為嗰單嘢。咁好啦，佢哋同意咗發生呢件事。咁呢一個同意案情咧，係會讀俾陪審團聽嘅。咁即係陪審團會聽到，曾經發生過一啲嘢唔好嘢嚟嘅，就係嗰個兇手咧係惡意對待過呢個女仔喎。咁但係咧又唔講係乜嘢喎。咁於是佢哋就法官都會話啦，法官喺引導佢哋嘅時候就話嗱，你哋咧會知道發生咗個惡意對待，即係個男仔對個女仔有一單嘢發生出嚟唔好嘢嚟嘅。但係咧你哋唔使去問咁多啦，又唔使知咁多噶啦，同案件冇關㗎，唔使去研究啦。喂，但係佢哋聽咗嘅喎，你又唔講佢聽係乜嘢，但係衰嘢嚟嘅喎，係個男仔做啲衰嘢喎。佢幻想好多喎，可能就係啦。咁好啦，咁你話啦，咁有啲咁嘅唔好嘅大前提，咁啊對佢好不利噶嘛。咁好啦，咁於是咧就呢一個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嗰個競爭嗰個女仔，咪好多嗰啲證據話佢又計好晒啲時間啊，衝入去啊，又話曾經想殺死佢啊，又話咧佢得唔到嘅嘢人哋唔得到啊。咁呢啲嘅證據嘅份量啊，各樣嘢。咁嗱，長話短説咧，就係呢個 Oscar 即係莫俊賢咧就被裁定咧係謀殺罪名成立嘅。係6-1嘅裁斷嘅。咁即係7個陪審員入邊咧，6個都話佢係謀殺㗎啦，一個就話唔係。OK，咁好啦，咁卒之咧就上訴啦。上訴咧就係講啦，喂，究竟係點解啊？你當時會同意俾人入一啲咁樣嘅同意案情㗎？係講到咁模棱兩可，有惡意對待，又唔講清楚係乜嘢咁樣。咁嗱，佢嗰個新嘅大律師咧，係咪 Daycourt 啊叫做 Daycourt。嗰個姓郭嘅係一個女大律師嚟嘅。呢個女大律師專打謀殺嘅案件嘅，佢都好好嘅。咁佢咧就去打啦，佢就話咧
唔應該俾呢樣嘢呈堂嘅，你又講到唔清唔楚，俾人無限幻想，對佢唔不利嘅。咁佢就話咧，佢問過佢原審個大律師嘅，即係問翻個原審大律師，點解你會咁樣去同意都得嘅咩？點解你會同意咧？咁佢有解釋嘅，佢就話如果我唔同意嘅話，咁就會成單嘢擺上 court 㗎啦。咁你就會睇到咧，曾經發生嘅事就係嗰個男仔喺案發之前嗰幾個月咧，同個女仔喺酒店發生爭拗。然之後咧，佢箍住佢條頸，揞住佢個嘴。呢啲嘅行為都同佢殺佢嗰個手段好似嘅。咁你擺晒呢啲嘢喺個陪審團面前，咁咪對佢仲衰。咁不如大家咧就用一個比較中性啲嘅詞語，就係惡意對待 ill treatment 啦，咁樣就唔好成單嘢擺喺度，令到陪審團對個女仔有更差，對個男仔有更差嘅印象啦。嗱，即係呢個其實我就唔係好同意呢個做法嘅，你點睇啊？如果真係打官司，講真又會真係問翻佢哋嘅中間嘅交往嘅。就算之前嗰單嘢，雖然喺個官司度，佢之前嘅刑事記錄係唔會攞出嚟。佢冇刑事記錄噶嘛，佢係即係保守行為啫嘛。咁咧，就算咁都好啊，佢中間之前真係做過啲乜嘢？如果佢上庭，我哋會盤問佢噶嘛，都可以。嗱，我就覺得唔同意嘅咁做嘅原因好簡單嘅啫。嗱，如果你話惡意對待，你又唔講清楚，陪審團都係人嚟噶嘛，佢會諗嘅，會想像，個想像空間係無限嘅。你不如就將單嘢攤出嚟講，就我哋嗌交，當時因咩事嗌交？我當時係揞住個嘴㗎啦。但係我冇話意圖傷害佢。但係我仲甚至乎覺得呢個攞出嚟講咧，係對佢有利嘅，因為就表現到佢好容易嬲啊，好容易被觸怒。咁令到咁容易觸怒咧，就更加可以相信咧，佢後來殺佢就唔係話即係有一個預謀啊。咁我覺得就如果唔同意令到佢你講攤晒出嚟講，可能係仲好過俾人估咯。由佢自己去講嗰分鐘。解釋翻當時乜嘢事，後尾佢咩心理狀態，變咗更加即係唔需要太多幻想啊！係因為見到佢個真實嘅人係點樣？冇錯，而且佢已經係自辯啊嘛，佢唔係話唔講嘢上 court，佢到佢講嘅時候佢有講，因為被告人呢啲刑事案佢可以選擇我唔講嘢嘅，你證明我有做啦咁，亦都可以咧自己講翻自己嗰個情況。咁佢都講嘅法庭嗰度，佢冇選擇緘默，咁反正都講，點解唔講清楚佢咧？講翻清楚當時發生個簽保守行為係點樣發生嘅，你唔好講一啲唔講一啲，咁你俾人哋估啊嘛，就仲弊。同埋你睇呢啲謀殺案，佢有7個陪審員，都有1個人信你係謀殺誤殺嘅，有1個信你嘅，咁即係唔係話好絕對嘅。咁其實係 borderline case 嘅，你係咪可以令到多幾個信你咧？就係喺你嗰個審訊過程入邊，你老唔老實咯？係嘛？即係我哋見到有好多案件明係有殺人，但係唔係有心嘅，佢老老實實講嘅，陪審員都係人，佢會衡量啊。你而家冇得俾佢去衡量。咁另外一點咧就係講咧就話佢嘅嗰個第9號證人咧，即係嗰個姓曾個女仔咧，佢會唔會係當時飲醉咗酒而咧佢聽唔清楚咁多嘅嘢？咁法官都話：喂，呢個你原審嗰陣時唔問，你而家我點去幫你裁決啊？佢有冇飲醉酒？咁所以就好多呢啲嘢咧，喺上訴冇用㗎啦，呢啲已經可以係上訴冇用，但係咧咁樣講咧，即係但係我睇翻個判詞咧，其實佢個原審法官係已經係好好㗎啦對佢，因為原審法官咧抽晒啲唔好嘢出嚟嘅，例如佢偷咗佢個銀行卡去攞錢啦，殺咗佢即刻就去攞錢撳機啦，賣咗佢手提電話啦，呢啲咧全部都冇擺喺陪審團面前㗎，佢當佢係一個好人咁去審嘅，因為如果你擺埋嗰兩單，即係嗰單偷竊同埋嗰個賣咗個電話落去咧，你更加唔使打啦，係咪？你即係更加冇生機，咁所以佢成單嘅 case 咧，個法官已經對佢好叫做好寬鬆。咁成單案件係唔係謀殺或者誤殺都好，都係一個無辜嘅生命被奪去，而咧亦都為佢嘅家人帶嚟好大嘅傷害。咁到上訴庭嘅時候，法官咧就都有批評佢，就話喺佢成個審訊過程入邊，每一句説話對死者嘅評語咧都係唔好嘅。又話人哋小姐脾氣啊，又講好多負面嘅嘢，咁令到咧死者佢唔想人哋知嘅私生活亦都係抖晒出嚟，令到佢父母同埋佢嘅家人咧受到再次嘅傷害，即係呢啲都係對佢非常之印象唔好嘅。再加上你睇到佢嘅人呢頭就話好愛呢個女仔，殺咗佢啦，嗰頭又可以去打波，
打波，跟住去深圳又識個新嘅女仔，又組織新嘅家庭，所以咧即係呢個都可以講唔抵可憐㗎啦。咁所以就呢個空姐藏屍案唯一一個令到死者同佢家人帶嚟欣慰嘅咧，就係個兇手係得到最高嘅刑罰。無論佢有幾好嘅律師，有幾好嘅抗辯理由，都係不為接納嘅。天網恢恢啦。講開呢單嘢咧，其實真係我哋律師樓咧，以前都做過類似咁嘅引導嘅案件喎。不過係我哋自己走咗上內地引導佢落嚟。其實佢呢單嘢咧就又唔算係真係好引導佢呢個，因為香港係大陸嗰度移交過嚟㗎嘛。咁但係咧嗱，講翻就係話，如果有個人佢咧就犯咗案，走咗翻去大陸。咁咧就有兩個方法可以翻嚟香港受審嘅。第一咧就係你俾中國公安捉咗，就將你移交啦。第二個咧就係你自己自首翻嚟。咁自首咧咁其實當然都係好嘅。咁但係如果你想自首又過關順利唔想咧將身份證一拎出嚟過關就俾人知道你係通緝犯，就咁成班就捉咗你入房咁驚嚇咁樣嘅情況咧，咁有方法嘅。嗰日其實啦，就係突然間記唔記得有單案件，就係有人打電話嚟，我哋有個秘書接咗嘅。咁咧就係話好嚴重啊！嗰個係佢阿叔嚟嘅，應該係就話有個佢個呢個年青人咧，就係犯咗好嚴重嘅案。咁佢睇新聞咧，就牽涉一單同黨嘅殺人案嘅。咁佢就話懷疑咧係佢有份啦，一睇呢個新聞，佢好緊張。咁我哋即刻聽電話啦，咁點幫佢啦？咁大家約咗嗰時，你教我寫信，即刻去咗呢一個警察局先，就話咧我哋講好數啦，就話代表呢個年青人，我哋準備幾時喺邊個關口會過關，到時邊個律師會同佢一齊就去過關嘅，你哋唔使緊張，我哋會一路引導佢翻嚟㗎啦，咁樣。係嗰單案咧，就佢阿叔都好醒嘅，因為好大件事啊嗰陣時，哇打死人啦喺公眾場合一班細路啊打死咗人，咁警方周圍通緝緊啦，啲形容同埋當時嘅情況咧，阿叔就已經知係個侄做㗎啦，咁就諗住點樣做，咁我哋咧就其實都嗰陣時都有好多呢啲嘅案件嘅，咁你一定要翻嚟㗎，你唔翻嚟你始終都係捉到，咁翻嚟咧就即係順順利利咁樣翻嚟，唔好話搞到咁驚嚇咁暴力咁樣翻嚟啦嚇，咁卒之就阿琪啦，即係阿 Martin 啦，就去大陸嗰度陪佢翻嚟嘅，嗰陣時係深圳係嘛？喺深圳啊！咁有時去咗深圳，即係見到佢阿叔同埋呢個年青人嘅，咁咧就呢位年青人仲有其他啲朋友添啊，但係我淨係代表年青人啫，其他朋友千祈唔好你即係佢後尾唔見咗啊！嗰啲朋友好快就唔見咗啦。因為好多同案咧一齊走佬嘅，咁即係作為律師咧，如果你係接咗其中一個咧，你又要將你所有嘅精力放喺嗰一個嗰度啊，因為好多時候咧，你又督我，我又督你啊，你最好就唔好代表咁多個，因為你保護邊個咧？你係只可以即係保護你客人嘅利益㗎嘛，咁可能你嘅利益同嗰個你隔離嗰個利益有好大嘅衝突，咁聽晒佢成個故仔啦，咁其實聽完咗之後咧，覺得咧，其實佢個參與程度唔係咁大嘅，即係有機會你老實翻去香港，係將個事情講清楚，咁甚至乎咧講出嚟邊個點樣做嘅，你可以變成控方證人，即係俗稱金手指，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即係豁免嘅控告，甚至乎咧係減刑咁樣咯。佢呢單就唔係叫做金手指，佢真係講翻晒出嚟。其實佢冇份參與側邊睇戲定咁樣，咁後尾咧過咗幾個提堂之後咧。佢就係獲撤銷起訴嘅。係啊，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嘅。成日攞蛋撻上嚟㗎，同埋喺中環見到佢已經邊度嚟青色㗎，以前個頭，依家變咗正常啊，打晒呔啊，問佢做乜就打招呼啊，做緊啲文職嘅，呢家幾好嘅做得。所以咁樣都係叫幫咗個後生仔咯，即係如果你話唔係經過正路咁樣翻嚟，全部嘢講清楚咧，咁你又成世在逃啦，都唔知逃乜。如果佢俾人拉翻嚟咧，佢分咗啲口供完全唔同㗎啦。都係㗎，所以即係都係要所有嘢都係經正路做好佢，咁你都俾自己一個機會可以重新做人，因為如果你係俾人拉翻嚟嘅，真係唔知你俾啲咩口供啊，係嘛？咁好啦，咁今日個節目就講到咁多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呼籲一下啦。好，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仲要 subscribe。